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 DJ 日記，未撳訂閱嗰啲咧，記得要撳啦。係啦，上次就幫我哋整完肉餅啦，大家有冇喺屋企整咗肉餅先？覺得掂唔掂先？啲細路仔中唔中意食先？應該 OK 嘅，我覺得。應該 OK 㗎嘛？因為我都童心未泯，我好中意食。嗱，因為啲觀眾都幾中意你喎，多謝。嚇覺得你都多謝你。成個藝術家咁樣嘅喎，嚇藝術家走嚟一個落廚房廚喎。嘅，係。咁啊，廚房佬都係藝術家嚟嘅。今日又同我哋整乜嘢？又係好簡單嘅，本地人中意食豆腐。嗯。因為我都發覺，譬如每次出街食飯，同佢哋本地嘅朋友出街食飯，佢哋好中意叫個豆腐煲啊，或者叫個煎嘅豆腐啊，咁所以佢哋都喺 supermarket 好多豆腐產品賣嘅。咁簡單啲啊，今次係煮個容易煮又好送飯嘅煲仔豆腐。好，咁啊有咩材料要預備呢？就係好簡單嘅薑葱啦，少少菇類啦，你金菇好，呢啲日本菇，甚至乎罐頭草菇、蘑菇都得。一嚿豆腐，呢啲炸豆腐大概溝半兩溝，一盒有兩嚿，咁我攞一嚿做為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有一羹，真係一個匙羹嘅豉油、糖。基本上係咁多，咁啊搞掂啦，係啦，咁啊好簡單喎呢個好簡單，好快材料簡單，好送。即係如果我兩公婆喺屋企咧，就好簡單快脆煮好就開飯。好，咁啊嚟咯好簡單啦，咁喎，就材料簡單，但係呢把刀唔簡單喎。呢把刀都係好簡單，Daiso 5蚊店5蚊，真係5蚊㗎咋？係啊，因為其實我都好中意用靚刀嘅，但係我啲刀喺香港冇運到過咧。好，拍一拍佢啦，拍咗佢之後，我哋擺埋一邊，陣間預備。咁薑啊，係啦，薑呢度可以介紹下喎。薑係啊，文東薑啊。係啊，呢度文東薑即係名聞全馬來西亞。佢係比較辣身同埋香口啲嘅。咁講真，我都覺得係好食嘅，但係真係幾貴。佢平均零售價喺門口賣緊係16蚊一 K， 好貴，真係好貴啊！我就唔知啊呢啲價錢。普通薑講緊係7-8蚊一 K， 所以佢接近一個 double 價啦，都唔係講笑。但係佢用嘅量又好少嘅啫。咁佢真係香啲嘅。我呢粒都係文東薑嚟嘅，我呢度都聞到。嚇，真係切開香好多㗎。好，咁我哋就好簡單，切咗片就得，斜切，將佢斜切容易出味啲。切咗片，陣間我哋攞佢嘅薑味嘅啫。好 ，OK， 跟住我哋可以煎香咗個豆腐先。好，煎豆腐之前，其實可以沖一沖水啦。索一索翻去表面嗰啲水分，咁陣間容易煎少少。中細火得啦，都係要揾隻手擺落去試下㗎，係咪？呢啲壞習慣，啲壞習慣嚟嘅啫，其實。好，個鑊其實你差唔多覺得熱咗啦。我哋唔係酒樓廚房嘛，所以唔使咁認真嘅。係。擺喺度，等佢中火、中細火煎少少，煎香煎脆咗兩面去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酒樓廚房會點㗎？酒樓廚房就梗係走油啦，成鑊油炸落去就30秒搞掂。哦，即係佢好似炸咁樣。係啦，變咗炸豆腐咯。但係我哋冇理由咁大攤油。即係喺屋企你冇理由咁大鑊油炸嚿豆腐㗎嘛。咁我哋就簡單啲。咁啊係。咁我哋琴晚喺屋企整粟米斑塊，琴日街市買咗啲石斑，35蚊一嚿，都幾靚嘅。咁啊切片。咁你整式酒樓又真係咁樣炸嘅啫嘛，我哋都係煎，冇理由開一鑊油嘅。係啊，開一鑊油都唔知點收尾嘅真係，嘥晒啲嘢。好，其實唔使反去，叫做喐一喐，等佢唔好黏底，唔好黐住個底，咁已經 OK 嘅啦。較翻細少少個鑊，
真係煎脆兩面，咁已經搞掂。豆腐好有營養嘅，喺你哋廚師嘅角度係咪都係一個其實好嘅材料呢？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材料嚟嘅，因為佢本身味道唔濃。如果你揀到個靚嘅 supplier 或者靚嘅豆腐廠，佢個豆味香，跟住你做甜品、鹹品、湯、餸都可以。其實好多嘢煮嘅豆腐，因為我自己都真係經常預備4-5種豆腐喺屋企，隨時攞得出嚟。即係豆腐泡啊，咁你做豆腐泡都已經好多味餸揀到出嚟。豆腐同埋喺呢度都算叫做多人食嘅，亦都係馬拉人都食㗎，馬拉人都食好多豆腐類嘅嘢㗎。跟住我哋就預備呢個薑葱豉油，做咗個豉油汁先，擺晒落去。其實細火爆香佢，因為我要攞嗰啲薑葱嘅香味嘅。又係正常，如果喺街咧就會再多啲油嘅，咁我就會慳少少，同埋屋企真係唔想食咁多油。佢又用咩油啊？咁呢度其實真係食健康啲咯，自己會。呢度啲嘢唔係太貴，咁我一般我都買芥花籽油啊嗰類嘅。咁當然啦，第二樣我常用嘅就會有3支油嘅，芥花籽油、橄欖油高溫嘅，同埋低溫嘅，咁3樽油嘅。開始會聞到啲薑葱味出咗嚟啦。好，開翻大少少火可以。跟住咧，頭先預備咗嘅豉油，咁我哋就俾多半碗水落去，預備煮嗰個薑葱汁啦。所以就要開翻大少少火啦，等佢彈出嚟，可以煮到啲薑葱味。但係啲人用豬油係咪真係好味啲咧？哇，梗係好味啲啦！但係就超唔健康啊！係啊，我哋唔敢啊！呢度好興喎，豬油渣，仲要加埋豬油渣嗰幾粒。係啊，呢度係好興食豬油渣嘅，平均10蚊有一樽豬油渣賣嘅。好，加啲羹糖落去調一調翻，調下味。好，跟住攞翻啲薑葱走啦，可以。啲薑葱唔擺落去，唔擺落去㗎啦，煲嘅。我哋要個香味嘅啫，香味同埋葱嗰少少甜味。好，搞掂。咁啊，做咗個呢個叫做芡啊，係咪咧？呢個湯汁湯汁係啦，咁就跟住換個煲，換翻個煲啦。呢個直情係整煲仔飯嘅煲喎。煲仔飯嗰個方法啦，又係要俾少少時間佢，係啦，當紅燒豆腐咁樣煮啦，我哋。咁而家就燒熱個煲咯喎。燒熱個煲先，燒熱咗個煲，跟住就放翻少少油啦，等佢唔好黐底啦。差唔多有少少溫度啦，我哋放翻個豆腐落去。使唔使切開啊？已經切咗係咪？唔使啊，唔使嘅，成嚿。佢陣間煮佢一陣，佢就會大家互相吸收下對方嘅味道，咁就已經好好食。其實有好多好簡單都會好好食嘅嘢。
呢個都可以教下佢哋嘅。呢個如果平時買翻嚟一個咧，唔使慳嘅，唔好同佢慳，差唔多切一隻手指嘅位，咁就呢度全部散翻開，咁就啱用㗎啦已經。其實金菇都係嘅，你切金菇個袋度有個痕，你有條界嘅，你跟住條界一切，捽一捽個袋，咁啲金菇就散晒。唔使平時我哋咧搣，係佢有埋條界俾你㗎嘛。其實金菇好難搣，所以就係一切唔好倒出嚟，喺個袋度捽一捽，咁就會散開㗎啦。好，熱晒，跟住擰翻細，倒個汁落去。跟住又開翻大，係啦，因為都係嗰句屋企啊嘛，唔使咁大火，唔使咁認真嘅。咁樣大概佢熱個汁熱咗，你煮多佢5分鐘就已經 OK 嘅啦。煮多佢5分鐘，跟住落埋啲菇落去，陣間就 OK 嘅啦。好，都見到差唔多得啦，落翻少少葱花，等佢有少少香，水滾個汁滾翻熱啦，都 OK 搞掂。咁我哋就可以上台啦，因為真係好熱㗎，小心啊！呢個要紅燒豆腐或者叫煲仔豆腐都得。試食時間點樣食啊？應該其實屋企飯嘛，就係點食都得咯。要開咗佢啦嘛。係啊，開咗佢啦，大家嚟啊！一齊嚟啊！兩隻羹開一開佢，等佢索到裏邊嘅汁就係啦。哦，其實真係家常飯就係簡單、新鮮熱辣、好味，同埋都係咯，預備咗少少飯，好餸飯嘅嘢。係，同埋用煲有個好處喎，仲係出煙嘅。係啦。即係你知我哋拍攝都係左搬右搬，唔係一搬出嚟就食得啦嘛。所以個煲仔暖住又香啲咯。不過的而且確有用嘅，因為個煲仔做豆腐，佢正就係 keep 住個溫度喎，係咁煮焗佢入味。我都有影響嘅，有影響嘅，有影響㗎。俾大家睇下個豆腐。所以你見到個豆腐會真係上咗少少色，唔係咁白㗎，佢真係會索咗啲豉油汁嘅。入邊都有味喎，佢索咗啲薑葱豉油嗰種味咯，會比較香少少咯。我細個唔中意食豆腐嘅，成日覺得啲豆腐冇味。但係而家好多時出邊啊，整嗰啲又要炸佢啊，又要落好多調味啊或者配料啊，咁啊唔同就係。其實又係喺屋企簡單，咁個汁有啲菇啊，有個汁好撈飯，又係小朋友又啱，老人家又啱。佢好呢個唔錯，味好彩有飯啫。所以試食都係要加啖飯會開心好多。咁嗱，睇咗呢段片嘅朋友咧，話俾我哋聽啦喎，有幾多個朋友會整呢個餸？好簡單咯，嗬！好簡單，平靚正，直情係。非常好餸法。好啦，大家如果下次想再睇下 Teddy 幫我哋煮嘢食，或者傳授少少心得啦，俾我哋煮嘢食咧，咁啊記得啦，留言睇下想食啲乜嘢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唔使諗入頭嗰大。有啲乜嘢想知道點煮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咁我哋諗下幾時拍埋出嚟。或者啲觀眾咧，可能我有呢個材料喎，可以點樣煮好咧？咁樣嗬，咁大家又可以研究下嗬。因為我都係咁啊，翻到屋企開個雪櫃，見到乜嘢就攞出嚟煮，冇預備嘅，冇預備嘅。好多謝大家，咁記得要訂閱 like 佢啊，唔係 like 我啊，今次咁撳鐘仔啦，分享俾朋友仔啦。好，下次我哋再見咯喎。拜拜。唔係真係幾肚餓，食一啖跟住我都想食埋佢。平時睇電視嗰啲試食係咁易嘅啫嘛，而家我好似喺度真係開餐咁樣，唔得閒講嘢。
睇咗呢段片嘅朋友咧，話俾我哋聽，有幾多個朋友會整呢個餸。